好，Hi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呢輪啊，隔離呢個咁靚嘅 model 啦，就係我今晚嘅女部長啦。係啊，請下女部長介紹下自己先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Shina。你好啊，今日多謝你邀請我上嚟呢間吧啦。係啊，多謝你捧場嘅。多謝。咁都好耐冇見你喎。係啊，係咯，直播。但係我哋喺直播識嘅，即係阿 Shina 做直播啦。我喺啲即係我係觀眾咁樣睇阿 Shina 就識咗佢啦。係啦，咁阿 Shina 其實本身佢係 model 嚟嘅。係啦，但係好似呢排就唔係太見阿 Shina 上，即係佢個主播平台啊。咁其實你而家個發展係點啊？而家我就暫時冇直播啦，咁就做多啲自己嘅嘢嘅。咁多數都會做啲 cosplay 啊，同埋拍攝咁樣咯。哦，跟住就會上嚟呢間吧幫下手做下 waiter 㗎。其實今日都係第二次上嚟嘅。哦，係咯，我都係第一次接觸女僕嘅工作咁樣咯。即係 Shina 而家就主要喺台北嗰邊發展啦，咁都會喺香港㗎。都會喺香港。哦，因為我頭先我都住喺香港嘅。哦，頭先我都同阿 Shina 傾下偈啦，就佢其實都5月尾嘅，即係而家4月啦，咁5月尾就會喺香港嗰邊有個 cosplay event，會唔可以簡單介紹下？咁即係等我啲觀眾可以到時嚟講下你場啦。好啊，咁5月嘅29至31號咧就會喺會展有 Comic Con 啦，咁依家係第一次喺香港搞嘅，咁佢主要就係一啲歐美嘅一啲動漫咁樣啦。其實同而家喺亞博館嗰個一樣。應該就唔同嘅，因為今次亞博嗰個 Con 就係應該係羚邦搞嘅，咁佢主要都係日本嗰啲動漫嘅，例如有排球少年啦、周遊列傳啊嗰一類嘅。咁Comic Con 咧就有 Star Wars 啦，有 Marvel 啦，比較歐美啲嘅電影咁樣咯。我明白。咁工作上就同阿 Shina 傾到呢度啦。咁因為日後都有機會同阿 Shina 即係我哋而家咁樣閒談啦，係啦。咁唔排除可能即係有個業配同阿 Shina 有啲業配嘅工作嘅，咁暫時未定，係啦。咁我相信會好過上次嗰個業配嘅，係啦。我都唔知咩事添。唔緊要，咁都請阿 Shina 上翻我上次條片啦，咁就知道咩發生咩事啦。即係同阿 Shina 傾開啦，其實除咗工作上咁都傾下啲即係大家生活上嘅嘢啦。咁首先就係同阿 Shina 傾開就好似健康上咧，係咪有少少開始覺得有少少問題？可能做嘢比較對得多電腦啊，同埋有時拍攝都要用一啲強光對眼，所以成隻眼都會冇咁好咁樣。咁你會唔會用啲眼藥水啊？眼藥水就都會嘅，不過唔係時時用，因為我又唔算眼乾，淨係因為我本身都好深近視同埋散光。因為其實咧，好似偏散，因為好細個已經係咁。同我其實個情況一模一樣。我兩隻眼個視力唔係得翻好多，左眼得翻70%，咁右眼得翻40%啦。咁大家睇我上條片，我都有輕輕講嘅。我上年11月尾咧就做咗2個手術，係啦。咁但係最後出到嚟，真係多謝醫生啦，俾翻第2次個視力機會我。咁如果唔係，我都唔可以今晚上嚟同阿 Shina 一齊傾偈啦。因為其實好好玩。係啊，其實真係若是咧夜晚真係邊度都去唔到。即係我未做手術之前咧，真係好似灰灰啊！天黑之前我要翻屋企，因為我知道我連石級我都睇唔到，係啊，咁所以視力真係對大家緊要，即係其實夜晚都係比較差嘅。今日就同阿 Shina 傾到呢度啦。咁其實我上嚟呢間吧，咁除咗同 Shina 傾開偈，咁大家見到面前啦，一人一杯嘢飲，咁就其實陣間仲可以同 Shina 影張合照嘅，係啦，仲有張 Chiki， 係啦，張 Chiki， 咁就影張。即影即有啦，咁其實呢間吧咧都係唔會由我講啦，由翻 Shina 介紹翻呢間吧啦。呢度咧就係銅鑼灣嘅耀華街星嘅21樓啦。咁呢度叫做Aruta 咁樣我都係第
嚟呢度翻嘅，係啦，第二次就一日係第二次，係啊係啊係啊嚟咗行政旅部。係啦。咁其實呢度都係一間巴啦，不過係樓上巴。咁就你其實係可以叫杯酒精嘅飲品嘅。咁大家見到咁樣，我同孫娜一喺度杯。咁亦都可以叫無酒精飲品嘅。咁我就叫咗無酒精啦，因為我做完隻眼嘅手術，咁唔飲得酒精，咁所以要休息一段時間，即係叫杯無酒精啦。啊，呢杯係有酒精嘅，哦，係啊，你怕唔怕醉啊？少少。啊，佢平時都好少飲酒，係啦。我叫咗佢小酒精西 OK。明白明白。孫娜傾到呢度，咁啊，我都要同之近眼諗，影翻張即影即有啦，如果唔係夠鐘㗎啦。好咁好啦，咁啊，祝你工作順利，身體健康最緊要呢樣嘢。我哋飲杯，快樂。好，大家杯節快樂，Cheers。